咁今日咧就介紹就依架啦，紅蛋嘅B9TL 啦，咁咧就新一代城市脈搏嘅啟航版啦，咁就歐盟5型嘅12米啦，就路線啦，咁就960屯門健身村嘅係對，咁咧就依款車咧就1A 978同978都有㗎啦，咁咧就分別係九龍灣車廠啦，咁依架就屯門車廠嚟嘅，咁咧就同埋呢個沙田車廠啦，咁就城市脈搏啦。咁咧點解會出現呢架巴士咧？咁咧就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咧就係即係嗰條紅色嘅線條咧就勾住咗個香港嘅城市景觀啦，同埋 KMB 標誌嘅，咁再配上呢個城市脈搏嘅主題啦，咁咧就代表九巴咧就穿梭港九新界，就為呢個城市添上呢個活力嘅。咁咧就新一代巴士咧就 WiFi 免費嘅 WiFi 同埋呢個 USB 嘅插電器嘅，咁咧就為其他乘客帶嚟方便啦。咁呢一度咧就 B9TL 嘅 body 12米，咁咧就 Rose 960，咁咧呢度都係960啦，去屯健身車啦。咁咧就下邊咧就係有個鐳射標籤啦，同埋有1933嘅，咁呢個咧就80M。咁咧呢個之前咧書展咧都有得買㗎啦，咁咧就因為書展冇折，咁所以就去咗80M。咁亦都可以去荔枝角嘅 shop 1933，或者係其他80M專門嘅買嘅。咁成架車咧就係咁啦。咁而家咧就一陣間咧就拆出嚟睇架車嘅內部。咁咧就呢一個咧就係城市脈搏，咁咧就係有個樣啦，同埋有個英文喺度嘅，咁咧就有個寫住個型號 File B9TL 呢個 body 嘅12米啦。咁我呢一部咧就係限量生產2500部，咁呢個咧就係第1074部。咁咧而家咧就講翻架車先。咁循例講翻架車先啦。咁呢個架車咧就路線咧就960去屯門健身村嘅，咁咧就有個 Refile 嘅標誌啦，同埋佢同其他嘅 Refile B9TL 都係差唔多樣，只不過係有閃靈嘅顏色同埋型嘅黑色同埋呢個紅色嘅設計，比較閃靈少少啦。咁咧就有個放大先，咁咧就有個呢個 Free WiFi 嘅標誌啦。咁咧就座位嘅顏色亦都唔同咗，咁咧就由呢個巴士仔嘅呢個粉紅色圖案就改變咗呢個啡色又米黃色嘅凳嘅，咁咧就有個直 T 字形嘅扶手啦。咁另外咧就因為 Roadshow 就執咗笠，咁所以咧九巴所謂打後嘅新嘅巴士咧就都冇呢個電視機啦。咁咧就隔離呢度啦，都有唔同嘅之處嘅。咁咧就除咗行車證之外咧，咁咧就有個 KMB 嘅顏色標誌啦，同埋有個銀色線，因為都係 KMB。咁咧就同其他巴士唔同，就有個長側牌，同其他九巴都有個長側牌，同埋呢個側邊呢個電視機咧就係佢咧就係顯示緊上層，遲啲咧就會顯示上層嘅空凳位嘅。咁咧就呢度有個安全欄，咁大家都知道點解要裝安全欄，咁我咧就喺度就唔多講啦。咁上層咧就係採用無柱式嘅設計，就令人一種咧好空，即係唔會阻擋視線嘅感覺咯。坐喺第二排嗰度，咁咧就呢度啦。咁呢一度咧就都係長側牌，就因為全部黑色嘅，可以望到報站器啦，同埋個電視機嘅。咁咧就呢一度咧就有得開蓋嘅，咁咧就都係見到 Refile B9TL 好複雜嘅引擎嘅動力個裝置啦，同埋其他零件咁嘅。咁呢個冚翻埋先。咁咧就車側啦，咁車側咧就有個逃生門啦，同埋咧就有個
關內咗喺度嘅，同其他巴士用唔同之處咧，就係佢全部都係用紅色同埋或者黃色嘅設計，咁咧就襯翻啲凳嘅顏色咁樣咯，咁咧都幾好嘅。咁咧就有個大大嘅 KMB 啦，同埋呢顏色嘅 KMB 同埋呢條線個 logo 嘅。咁咧呢度都有電視，細細係啦，呢度有細細個電視，不過因為 Rose 得咗粒，所以咧就呢個電視咧就冇用噶啦，就變咗 KMB。咁咧就駕駛室，駕駛室就同其他 B9咧就差唔多樣，咁咧就都係一模一樣啦。只不過咧個手掣咧就應該應該係喺個司機位嗰度，但係我都唔知啊，但係我都唔記得司機位定係呢度啦。咁如果大家知嘅話咧，就喺下邊留言啦。咁咧就上邊啊，車頂啦。咁車頂咧就係一個嘅城市脈搏咧，就有個英文就同埋咧就有個好似心臟儀器咁嘅嘢啦，就顯示住香港嗰個建築物啊，同埋嗰個脈搏嗰啲嘅。咁咧就有個 KMB，咁咧就有個 GPS 系統，咁咧就個 GPS 咧就用嚟顯示下班車嘅到站時間啦，咁所以都 OK 嘅。咁咧成架車咧就講咁多啦，咁咧就有啲咩咧就喺下邊咧度留言啦，同埋記得咧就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就係咁多啦，拜拜。